長期喺高音裏邊咧，其實影響到個人個情緒。聽講咧，長期喺啲大嘅音量嘅情況之下咧，除咗會傷耳仔之外咧，有機會會傷到個腦㗎噃。究竟係咪嘅咧？嚴格嚟講咧，唔會直接傷到個腦嘅。但係如果太大音量，當然傷到個聽力啦。係可能聽覺神經線會有啲嘅耗損啊，會加速佢退化啦。長期喺高音裏邊咧，其實影響到個人個情緒。咁咧，或者影響到佢作息嘅時間。呢個可能間接上會影響個腦，但係單純噪音嚟講就唔會震傷你個腦嘅。除非你面對思考功嘅靈計啦嚇。如果唔係正常咧，係唔會嘅。個個喺條街度都係戴住 headphone。咁佢哋有時我行過佢身邊，我都聽到有聲，好危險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嘅。同埋佢過馬路啊，你睇唔到車啊，咩行埋你都唔知道啦。如果完全聽晒呢度嘅話咧，我哋接收唔到身邊嘅信號，對嗰個腦啊各方面咧個操練都唔好。所以我都覺得唔好咁長時間聽。我哋應該作多方面嘅接觸運動啦，唔好成日聽歌，乜都唔做啦。好冇？係雖然唔係直接壞腦，不過間接都會影響。係啦。